氹氹轉菊花園，骨斷咗都繼續跑，面對死亡驚到喊，我喺呢度繼續行，只係想折磨你。轉啊轉，永遠都唔完，痛苦一直嚟，全部都係為咗我。無盡嘅盛宴，砰！小丑出嚟啦！你永遠都走唔甩㗎，見到你啦，你只係遲啲死啫，你係我㗎。佢哋以為可以走得甩咩？垃圾！你對我嚟講乜嘢都唔係，浪費時間喺你身上真係唔值得啊！爛害，睇下貪心令你落到啲咩下場啦！你真係四肢發達，頭腦簡單啊！你根本就冇咩好特別，你只係同其他人一樣，都係變成碳啫。好對唔住，要結束呢一切，老豆。老豆，如果其他人可以見到你嘅真面目就好啦。下次見啦，老豆。點解你唔可以好似其他人咁乖乖地死啊？即管你點樣走，最後你都係死啫。你呢隻蟲仔，你居然敢打我！